想問下嗰位靈體係咪男士？如果係男士就打開，係女士就打交叉。哇！轉到快 ，Oh my god！哇！哇！Oh my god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P。老弟手電腦。今日我哋又翻嚟摩星嶺啦。以前大家有睇過我一條片啦，咁我亦都講過咧，喺其中一條隧道咧聽到怪聲，就係而家前面呢一條。佢轉左咧，其實又係一排嘅碉堡咁樣。佢直去轉右咧，就係一條山路嚟嘅啫。幾年之前咧，我曾經同啲朋友喺度靈探過，由12點開始凌晨行到朝早。差唔多朝早6點嘅時間咧，經過呢條隧道咧，聽到咧喺個隧道嘅位嗰條左邊嘅小路咧，亂聽到有女人叫，聽到係，全部都聽到，全部都聽到，全部停晒喺度，再叫一下，跟住全部嚇到走晒。我哋真係望過，咁都冇咩特別嘢，就照走啦。上個月我翻嚟拍怪談 ，exactly 喺而家企喺度呢個位，我同佢哋講話呢條隧道咧，之前我聽到怪聲，其實我同1-2個人講過嘅啫。咁跟住咧，拍下咧，中間咧。真係有女人叫嗰條隧道傳出嚟，係冇其他人喺入邊㗎啦，定喺遠啲有，但係入邊一定冇啊！但係你好肯定嗰啲聲係隧道傳出嚟，然後咧全場淨係得另外一個人，再加埋收音聽到，導演全部人都聽唔到。跟住我問佢哋：喂，錄唔錄到啊？佢話：聽到應該錄到嘅。咁之後咧發現咧，真係好似錄唔到喎！哇，咁就更加靈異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咧就決定翻嚟咧呢度拍一條簡短嘅片，睇下呢條隧道係咪真係有個女鬼或者靈體喺度，試下同佢溝通下，睇下得唔得？2年嘅時間聽過2次，睇下我哋今日有冇機會聽第3次。好，而家開始。好啦，照舊啦，我哋放 RAM point 入邊咯。呢條路咧，當日我哋喺嗰邊過嚟，喺呢個位聽到。啲聲咧，當日咧就喺呢個位傳出嚟，同埋咧呢個位咧就係我哋當日咧做靈探嘅位啦。再加埋咧嗰日咧喺入邊招靈，用靈魂盒子都有啲怪聲，亦都燒過好多煙紙啊等等嘅東西喺入邊。所以咧呢個位可能係摩星嶺最慢嘅位置，可以話暫時係啦，即係經過咁多嘅招靈啊等等嘅儀式。好，我哋而家就放喺呢個位正中間，我哋行翻出去先。而家咧，我哋 set 咗 RAM point 入邊啦。點解突然間有？頭先都冇響一段時間，而家突然間又響。入邊好似有啲嘢移動緊咁樣，佢喐嚟喐去。喂，個 RAM point 我覺得有少少不受控制呢下，不如我唔知係靈異定係點樣啦。我哋收咗佢先，然後用磁場機。好啦，而家磁場機咧就放喺度，我哋出翻去睇下會唔會有咩反應。電腦有咩感覺？有啲緊張氣氛，非常之緊張。我好緊張過你啊！我喺呢個位聽過2次叫聲，試下用翻最近好勁嗰樣嘢尋龍尺，睇下會唔會指到我哋要揾嘅嘢嘅方向。哇！我用尋龍尺啊？係，你熟啊？好驚喎！唔使驚喎。尋龍尺，我想問下呢個隧道裏面係咪有位靈體喺度？如果係嘅，可以將尋龍尺打開；如果唔係嘅，請打交叉。尋龍尺，請問下隧道裏面係咪有靈體喺度？如果係有靈體喺度嘅，可唔可以將尋龍尺打開？如果唔係嘅，就請打交叉。尋龍尺，想問下後面嗰個隧道係咪有位靈體喺度？如果係嘅，請打開；
係嘅請打交叉。你話係咪大風咧？我唔肯定，但係而家佢又唔係話真係兩支同一個方向，但係佢而家打開咗。如果係嘅，可唔可以再打開啲？唔係嘅請打交叉。如果有風吹咧，唔會反方向兩隻向外噶嘛。但係而家開晒喎。尋龍車，尋龍車，想問下隧道係咪有個女靈體？隧道係咪有靈體？如果係就請打開。哇！轉圈啊！我開到咁喎。想問下嗰位靈體係咪男士？如果係男士就打開，係女士就打交叉。哇！轉咁快！Oh my god！哇！哇！Oh my god！女士喎！Oh my god！咁我想問呢位女士係咪曾經叫過 AP 兩次？係咪咁樣問啊？可以啊，你問啦。尋龍車想問下，裡面嗰位女靈體係咪曾經叫過 AP 兩次？係嘅打開，唔係嘅打交叉。打開喎，正喎。你睇到我隻手係定到冇喐過㗎。係，呢度隻手冇喐嘅，同埋咧呢度嘅風咧，就算幾大都好咧，佢都唔會兩支咁樣咯。一左一右，相反方向。因為頭先早前就喺度玩都市傳說，就玩 Charlie Challenge，咁但係冇任何反應。尋龍車，尋龍車，我想問下頭先我玩 Charlie Challenge 嘅時候，點解冇喐到嘅支筆？係咪冇靈體想同我玩？係嘅就打交叉，冇靈體喺嗰度嘅就打開。佢係唔想同我玩，即係有靈體喺嗰度喎。咁請問係咪頭先我玩嘅時候係有靈體存在，只係唔想同我玩？如果係嘅打開，係嘅打開。如果係有靈體喺度嘅，但係只係唔想同我玩啫，係嘅就打開。好得，反應好驚喎！玩完啦，玩完啦，呢度玩完。咁點啊？玩完啦，呢度。點算啊？咁我仲拍唔拍都算啊？嗰條片點啊？如果出嗰條片就真係冇料到喎，冇喐到喎。因為佢唔同你玩啊。Oh shit！請問下嗰位女士係咪 AP 嘅後面？如果係嘅打交叉，唔係嘅打開。係打交叉，唔係打開嗬？嚇？打交叉？打交叉咩？冇打交叉咩？而家係啦，而家係啦。Fuck！不如你玩我驚。唔通喺入邊？嗰位女士係咪喺我對住嗰間防空洞裏邊？如果係嘅打開，唔係嘅打交叉。唔係啊！唔係啊！唔係啊！唔喺裏面，即係喺你後面嘅純粹。會唔會係呢棵芭蕉葉啊？咁我哋咧啱啱咧試咗尋龍尺啦，非常之犀利，每次都好勁。唔該晒尋龍尺。呢條隧道咧，而家咧我哋就等緊會唔會有咩叫聲啊？咁但係頭先尋龍尺就話嗰位女士唔喺呢條隧道入邊，就喺我哋後邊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咧我都會試下用靈魂盒子，入邊部機仲未響。我哋用完靈魂盒子，直接講嘢就好問你喺咪度？如果係嘅，俾聲我哋。咁如果冇咧，就冇啦。大家唔好彩啦，或者我太好彩啦。我嚟呢度幾次入邊2次都聽到，我好期待其實今日會聽到㗎。但係往往 expect 嘅嘢可能就永遠都冇，你唔 expect 就會有。雖然當日我都覺得希望有啦，但係其實我都唔覺得有。但係真係拍拍下，真係兩叫咧，我真係黐
黐線。唔係，但係往往就係咁嘅喎，即係譬如我今日玩 Try Challenge，我預咗佢一定喐㗎，係咪？但係真係冇喐過啊！今日真係冇喐過，同埋就算冇喐都好 Ramp 都會響下啦。真係冇喎，冇反應，完全冇反應喎，成15分鐘定半粒鐘都係真係冇反應。我 expect 咧今日咧係冇聲嘅，唔知會唔會有？好啦，而家我哋用靈魂盒子睇下先。請問係咪有位？我講咩？入邊係我未問㗎。你係咪喺隧道裏邊啊？點動嘅咁？請問你係咪喺隧道裏面啊？講咩？可唔可以重複一次啊？嗰位女士，你係咪喺隧道入邊啊？你可唔可以俾啲聲音嚟聽下？呢部機可以同你溝通㗎，你可以同我哋試下溝通一下。請問隧道裏面係咪有位女靈體喺度？如果你喺度嘅話，可唔可以俾啲反應我哋？係啊，佢話。你係咪喺隧道裏面？嗱，我哋小尋龍尺啦，靈魂盒子啦，係有嘅，真係頭先我聽到有嘅，但係反應唔強烈。咁頭先尋龍尺話喺後邊，但係我多數遇到嘅喺隧道入邊。咁而家隧道入邊冇咩事啦，即係佢可能真係有機會喺後邊啦，但係我睇唔到嘅。嗱，我先當真係入邊或者隧道仲有啦。即係如果我哋就咁問，我哋試下就咁問，會唔會可以俾啲聲音我哋？諗緊，不如你拎埋磁場探測機入去裡面，逐間房照下火柴人好嘛？有冇做過啊？你先？冇啊，不過嗱，我哋而家問咗先。如果冇聲，我哋入去兜個圈睇下，跟住就咁樣咯，好嘛？好好好。好。如果之前叫嗰位朋友喺度嘅話，你可唔可以發聲或者令部機響，俾我哋知道你存在？唔該晒。好啦，而家係冇任何聲或者冇任何嘅奇怪事發生嘅，除咗 Ramport 先有啲不受控制啦。咁我就冇啦，可能嗰位朋友知道我而家擺明嚟揾佢啦，所以佢就唔俾我聽到佢聲啦。咁係咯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。好啊，而家我哋入去睇下。前面嗰房咧，最前啊，就係多人宵夜間房。頭先真係有，頭先天花板閃咗兩下。睇下呢間房幾多雞錢？地下係咪有？地下真係有嗰一頭。係。變咗個人形喎。好似有人瞓喺度。頭先都有兩位大人出嚟，但係都冇。
呢度之前就招魂用啦，咁暫時今日係有火柴人嘅，我哋而家出翻去先，去翻隧道個位，跟住問多一次，然後作為結尾就走人。冇反應啊！而家部機係完全對唔住 Dino，令你失望。冇失望，尋龍尺好慢。係喎，我唔記得咗，尋龍尺好勁。每次尋龍尺都有料到。我哋應該要好好使用多幾次啊！以後咧靈探咧每次都要用應該。冇啦，真係冇辦法，冇就冇，我哋唔會做任何虛假嘅事。我叫一下咯，我叫一下。多謝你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準備離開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記得訂閱俾個 like share，有咩嚟講 follow 翻 MeWe Discord 同 Instagram。同埋訂閱我嘅收天堂。好，我哋下次都再見。但係問多次先，隧道嘅朋友，如果你喺度嘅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哋做個 ending，發個聲音啊？好，好，好。將來睇有冇機會再返嚟，拜拜。